蔣麗雲議員。啊，主席啊，其實咧，即係我次次講咧，咁咧就即係有啲議員咧就係、是、即係唔合無端端又係叫鐘，特別係我講到一半 ，OK， 咁唔知佢哋咩意思。不過咧，就呢啲咧就真係議會暴力噶啦。啊，主席啊，你作為主席咧，即係有時真係同佢哋傾一傾啦。咁咧就即係咁咧就係咁咧，而呢個咧就咁咧就甚至而咁咧佢咁咧同埋咁咧有幾多年青人真係去佔啊佔領啊？佢話最多嗰次嘅集會好似即係按學聯講都萬幾人啫，係咪？咁佢話喂學聯咧就唔係我哋連唔係話我哋去選佢出嚟 ，OK？ 咁咧就學民思潮咧更係幾個人嘅組織嘅啫，就唔係中學個生嘅組織，係幾個人嘅組織，唔係我哋選佢出嚟嘅 ，OK？ 佢哋絕對唔代表年青人嘅。你香港而家啊專上院校有廿幾萬人學生啊，真正出嚟嘅幾多啊？當你一萬咧。最高峰那次的年青人集會一萬呢 ，OK， 咁即係有24万的年青人冇出嚟啊！24万的年青人是好學生嚟噶，你哋唔好成日攞啲年青人出嚟做擋箭牌，我希望。咁而事實上大家亦都知道咧，有調查話咧，而家佔領緊喺街度佔領緊，當佢我當你一千人佔領緊，而調查得咧就16% 嘅佔領咧係這先至係學生。計你有一千人佔領，你都160个啫，係咪？啱唔啱？你香港講緊20几万啊，專上學生啊 ，OK？ 甚至有啲咩黃遮啊，擺啲咁嘅遮啊，咩畢業典禮啊，掛住嗰啲遮啊 ，OK？ 咁我問一下，但係喂，好多人擔遮咩？佢話唔係，咪即係嗰10零个咯，來來去去我幾百個學生，得個10零个擔遮啫咁。啊！浸會啱啱佢上個禮拜好似上兩有個畢業典禮咩碩士生嘅，我問喂有冇邊個有擔遮啊？佢有邊個一個擔遮咋？你唔好渲染到啊 ！OK， 好似陳家洛議員講嘅話，你哋敵視學生年青人，年青人就會敵視你。呢一句應用翻啊陳議員你嘅身上就真係啱啦！你點可以敵視啲年青人呢？我哋有20几万好乖嘅年青人喺度啊 ，OK 嚇，真正出去嗰一班年青人嚟講係好少數嘅 ，OK， 唔該你認清楚。